今日同大家講呢一個站，E8 帕克隆站。當你放工嘅時間嚟到E8站呢，你就知道咩叫放工人潮啦。呢個站發展咗有接近12年嘅時間，到底佢嘅環境係點呢？如果同數據去睇呢，樓價呢就都尚算穩定嘅，但係租金呢就飆升得非常唔少喎。到底呢個站係咪真係好適合香港人投資呢？Hello， 哈利而家咧就係喺曼谷嘅 BTS 帕克隆站，咁下一個站咧就係 En Route， 上一個站咧就係 Ekka Mile。咁帕克隆呢個站咧係位處於我側邊呢條嘅 Sukhumvit Road 同埋我呢一座商業大廈後邊嘅 Rama 4兩條大商業道路嘅中間嘅。咁呢個區咧係共建構咗商業啦、寫字樓啦同埋住宅嘅人數。咁喺呢個區咧，過去嘅項目就唔係好多選擇㗎，不過今日哈利同大家嚟欣賞下呢個區嘅同時呢，亦都係想介紹呢，就係希望可以介紹5個同呢個站 associate 有關係嘅項目俾大家考慮下嘅。咁一齊我哋嚟遊覽下帕克隆呢個站啊！咁其實沿住帕克隆站一路行落嚟呢，都已經係食肆林立㗎啦。你會見到嘅牙科啊、Starbucks 啊呢啲基本上一應俱全啦。比較有特色嘅呢，就係哈利一陣會同大家介紹一間喺呢個地區嘅二手店。呢個二手店有咩咁特別呢？留意鏡頭繼續交代啦。哈利同大家講過啦，喺帕克隆呢個站呢，有間比較特色嘅二手店，就係呢間啦。Japan Second Hand Shop 日本二手店，咁你會見到呢，其實都好多外國人啦，都唔止日本人嘅，佢會將屋企嘅一啲即係未必用得着嘅二手貨品呢，就會拎嚟呢度嘅寄賣，咁然之後呢，又甚至好多時呢都會喺呢度賣嘢嘅，咁都幾一應俱全嘅喎，細如一隻嘅水晶酒杯啊、電器啊、mon 啊、衫啊，全部呢啲嘅 used item 呢，喺呢度呢都可以揾到嘅。其實喺帕克隆點解會有一啲咁嘅鋪頭呢？同呢個社區越嚟越日本化呢，都係有關係嘅。咁其實喺上兩個站通羅同 Ekka Mile 呢，都係大家熟悉嘅日本人區啦。咁其實佢哋積聚咗好多嘅物資呢，都係需要有地方散。咁有過去呢10年呢，通羅同 Ekka Mile 嘅生活成本不斷增加啦。其實都有唔少日本嘅家庭呢，褪咗過嚟呢邊帕克隆同埋 En Route 呢邊嘅，咁形成咗呢度呢，擁有咗一個泰國 local 同埋日本人一個 mixture 嘅一個氛圍，咁呢個二手店呢，就係應運而生啦。咁帕克隆呢，就一定要講呢支大廈啦，呢個呢，叫 W District。咁喺 W District 入邊呢，其實亦都係呢個區呢最多老外聚集嘅地方。其實呢，有所謂Sukhumvit 嘅小蘭桂坊之稱嘅。咁其實喺 W District 入邊呢，哈利都成日過去71街嗰邊打羽毛球、打波啦，因為嗰邊有 sport club 啦。咁亦都會咧喺嗰邊食燒蝦。咁喺 W District 咧，亦都係我哋一班打完波嘅朋友必然指定打完波飲杯啤酒嘅地方嚟㗎。咁呢個咧就係 W District 啦。W District 就拉 Sukhumvit 71，再向東方向都係比較近站嘅，有 The Room Sukhumvit 63。咁呢啲都係有10年樓齡到嘅項目嚟㗎啦。Origin Residence 咧將會係唯一嘅樓花。後邊嘅區咧就已經 En Route 啦，嚟緊有8月收樓嘅 Aspire En Route Station， 咁大家都係要密切留意嘅。一路向南呢邊 plan 過去，即係向河呢個方向啦。河套位置咧可以起樓嘅地咧就唔多噶啦。嚟緊可以收樓，今年6月就收樓啦，就係 Aspire Sukhumvit Rama 4，冇錯，即係呢一支。咁佢屬於係同區，尺價咧係比較划算嘅，不過距離地鐵站嘅距離亦都會遠少少。注意喎，前面有塊地 ，AP 已經公布咗咧會起新嘅項目 Live Sukhumvit Rama 4。咁我哋向翻北，亦都即係 Aspire 同埋 Live 嘅對面呢，就係 Ideal Sukhumvit Rama 4。
舊年收樓嘅，佢嘅後邊即係北面咧就 Eka 買啦。哈利而家嘅位置咧就係 Knightsbridge Space Sukhumvit Ramaphosa。剛剛嘅短片咧就係 Knightsbridge Ramaphosa嘅天台為大家拍攝嘅。呢個項目係屬於 Origin 嘅，2024年嘅12月開始入伙。哈利今日先同大家簡單介紹一下，後期我哋會再補製短片㗎。咁項目嘅樓底咧係屬於高，亦都係 Knightsbridge 呢個系列嘅特色，全部都會係複式單位嘅。而家哈利位置咧就係喺 gym 嘅或者設施大堂上面啦，咁你見到好高噶啦。泳池咧係屬於天際泳池嘅，景觀都相當之開揚。不過咧佢就唔係向河嗰邊嘅，係望市景。咁所有 Knightsbridge Sukhumvit Ramaphosa 嘅單位咧都會係複式交樓嘅。咁而家哈利呢個咧係屬於26平方底層面積，樓上一間房嘅 studio 複式。咁啊，其實仲有好多戶型嘅，歡迎大家可以聯絡我哋。咁呢個項目咧交樓標準除咗係複式之外咧，有一啲入場家私都係包咗嘅，管理費都算划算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個項目。Knightsbridge 隔離咧就係 Aspire 啦，頭先同大家講過。咁啊，今年6月收樓，咁當然哈利就要現場同大家報導下啦。咁啊，買咗呢個項目嘅朋友其實都值得高興嘅。首先呢，所有海外人份額咧就已經係售罄㗎啦。項目嘅價錢係相宜嘅，不過呢，有少少瑕疵呢，就係話佢由 BTS 行過去呢，就佢需要行兩條馬路仔啦。咁另外呢，再要行呢個 private drive 先入到去。咁我相信收樓嘅時候呢，係會有 golf carts 嘅。咁但係佢價錢平啊嘛，咁亦都可以抵消翻佢一啲少少嘅不足。可以同哈利一齊約個時間研究下。我哋4月6號都會有 seminar 嘅。咁Aspire 呢個項目性價比其實我覺得划算啦。6月收樓，哈利咧就偷雞幫你大家影咗一啲咧已經起好咗嘅公共設施嘅圖片，天台嘅 rooftop 啦、泳池啦、lobby 都搞好噶啦，大家要準備收樓噶啦。咁喺正佢隔離咧。隔離嘅意思即係佢前面就有剛剛公佈會推出嘅 Live Sukhumvit Ramaphosa， 推出嘅時間呢未知嘅，我哋等緊 AP 嘅通知。咁哈利肯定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咁呢個項目呢就會比 Aspire Sukhumvit Ramaphosa 呢就更加近 Main Road 啦，咁係容易啲 access 到去BTS 嘅距離嘅。咁不過 Live 同 AP 嘅價錢呢就有啲唔相同。咁記住塊地呢就係隔離呢一個Aspire Sukhumvit Ramaphosa 隔離呢塊地啊。喺 Aspire 同埋 Live Sukhumvit Ramaphosa 對面，即係北面嘅方向咧，就係呢一座 Ideal Sukhumvit Ramaphosa， 就係屬於 Ananda 嘅。咁項目咧係2024年嘅11月度開始收樓嘅。咁今日哈利咧都帶咗一位客人咧去睇一個65平方嘅2房2廁單位。咁客人滿意，哈利滿意，咁所以個結果都係滿意嘅。咁呢個項目其實有嘅戶型好多嘅，其實嗰個28平方嘅1房呢係相當之實用，哈利幾喜歡噶，性價比相當高。咁呢一嘅2房2廁嘅65平方呢，就勝在景觀靚啦，特別哈利呢就喜歡向北，因為係一個永久景觀啦，亦都係向住 Eka 買嘅方向。咁其實 Ideal Sukhumvit Ramaphosa 嘅則呢係開得唔錯嘅，幾實用，而且亦都附送咗好多標煙嘅家私，自己補一啲嘅基本家具裝修呢，就已經可以入住或者出租啦。項目係咁多項目入邊呢，行去 BTS 係最近，同埋幾乎唔需要過馬路嘅。咁大家如果係喜歡一啲比較再近 BTS 方便啲嘅呢，咁呢個項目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剩翻嘅單位就唔太多嘅，咁可以聯絡哈利啦。咁曼谷買樓123嘅團隊呢，可以安排大家。如果嚟緊復活節勞動節會去泰國玩嘅，咪順便去睇樓咯。如果你想睇樓花呢，Park Kalong 仲有呢一個嘅就係 Origin 嘅 Origin Residence Sukhumvit， 咁係2027年尾先收樓嘅，足夠時間俾大家去預備。想了解曼谷更多嘅詳情或者泰國旅居嘅資料，聯絡曼谷買樓123，因為我哋係你嘅旅居好拍檔。